大家好啊！我係 Piano Spinner 啦。咁咧今日我叫炸魚啦，炸魚啦。咁係啦，今日我就會彈首歌俾大家聽啦。咁呢首歌叫做Pirates of Caribbean 啦，咁就係 Jared Renich 編嘅 P。咁佢嘅編嘅 piano version 咧，我覺得幾好聽，所以咧係咯，而家就彈俾大家聽。咁我開始。咁係啦，我彈完啦。大家好啊！多謝你睇我呢段片啦。咁係咯，咁記住我叫炸魚，彈首歌俾大家聽啦。咁 Jared Renich 我係 Piano Spinner 啦。大家聽啦。係咯，好高興我係 Piano Spinner 可以，我叫炸魚啦，彈首歌可以製上 YouTube， 因為係我第一次啦。咁係咯，即係我叫炸魚啦，我都會繼續去彈。我平時彈一啲歌啦，或者去彈下我識過啦。咁啦，我就會錄低佢彈俾大家聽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啦。咁係咁多啦，今日我叫炸魚啦。拜拜。大家好啊！我叫炸魚啦。